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e Ma。喺今次 Flow 呢個計劃入邊咧，我係擔任編導顧問嘅。咁咧，首先我就形容一下當日4場演出嘅氣氛先啦。咁我就睇咗其中2場，我覺得成個氣氛咧其實係好 warm 啊。我 feel 到觀眾們當然大部分都應該係嚟支持佢哋嘅編舞朋友噶啦，又或者係舞者朋友啦，又或者都係一啲街舞圈嘅朋友，甚至咧其實我都見到好多係劇場啊或者舞蹈圈嘅朋友都有嚟睇嘅喎。咁啊，我覺得大家都係好 appreciate 呢8位編舞佢哋能夠創作咗一個咁完整，而且係都對於佢哋嚟講係一個幾挑戰嘅一個作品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成個氣氛係好 supportive 嘅。咁然後最令我印象深刻嘅一個時刻咧，其實就係每場演出到最後嘅時候，curtain call 之後咧一個cypher 嘅時間咁樣。咁我覺得喺個舞台上邊成晚我哋逐隻演出咁樣睇，好似好分開，大家做緊自己嘅 work 咁樣。但係到最後咧，大家都係仍然做大家最熟悉嘅事，圍埋一個圈做一場cypher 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我見到嘅時候，我自己覺得幾感動。呢個咧係比較少出現喺一般嘅舞蹈嘅演出入邊嘅咁樣咯。1年前大家同而家嘅分別咧，我自己覺得咧係對於創作咧有多咗唔同嘅角度去思考，亦都發掘咗更加多睇啦，一定會啦，發掘咗更加多編舞上面嘅可能性咯。喺1年前我同大家傾嘅時候咧，可能大家都比較直接啲，我想做呢樣嘢，我要咁樣做咁樣。咁但係真係花咗時間去每一次 showing 嘅時候，聽到唔同嘅意見咧，佢哋就多咗好多切入嘅角度，而最後咧，我覺得大家都揾到一種係好獨特自己嘅一個方向去進入呢個 work 嘅咁樣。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好開心見到呢件事嘅。最欣賞佢哋喺3次 work in progress 嘅 showing 入邊咧，面對住觀眾啦，或者係觀察員啦，甚至係我哋幾個 mentor 嘅意見嘅時候咧，佢哋係好 open 啦，好接納啦，亦都係收到之後好認真咁思考，會同我哋去傾嘅咁樣。咁縱使嗰啲資訊可能唔係佢哋好熟悉，咁但係咧佢哋都係好 open 去接收，同埋好想不斷去問多啲關於佢哋嘅一個 work 嘅意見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我最欣賞佢哋嗰個地方。至於喺成個表演入邊咧，我自己對一隻作品係比較印象深刻，同埋我覺得有啲驚喜，同埋我亦都覺得佢好有潛力嘅咧，就係阿芬嗰個作品。我覺得嗰個作品嗰個劇場感好強啦，題材都好吸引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我自己好期待，如果佢再喺呢個方向嗰度再繼續探索落去，又或者係再完善一下個 work 咧，咁可能就會好吸引，亦都我自己都好期待去睇佢一個進化版嘅作品。我覺得今次 Flow 呢個計劃咧，絕對係有好成功咁樣將街舞去帶入劇場啦。我見到嘅係街舞嘅舞者用佢哋身體嘅特點，然之後配合劇場嘅可能性去發展出佢哋而家嘅作品。咁所以係咯，喺劇場入邊見到啲舞者或者編舞們佢哋點樣運用自己嘅身體嘅特點去創作咧，其實我已經覺得係一件好成功嘅事。我期待佢哋將今次嘅經驗咧放喺之後嘅創作入邊啦，要繼續創作啦，甚至如果可以嘅話咧，將呢個經驗分享俾多啲唔同街舞嘅舞者啦，可以有更多唔同嘅 art form 甚至係 dance form 可以一齊去合作咁樣。本身呢個計劃咧，佢好成功嘅地方咧，係喺個劇場入邊見到街舞嘅舞者帶入咗一啲唔同嘅元素咧，咁我自己覺得係為呢個舞蹈嘅劇場係增添咗一啲顏色咁樣。咁用一句說話送俾8位嘅編舞咧，我會覺得係要保持住呢一份對創作嘅動力同埋熱誠，繼續創作，繼續玩。